事常常如此，不許你自作主，要你合意，可是容易。我去買，咪等你以為我哋買餸都唔識啊！好，你哋慢慢食到夠啦，我去沖涼。喂，我啲盤啲桶裝晒毛巾啊，唔好喐啊吓！而家唔好沖住啊！一陣間我哋一齊沖啊！啊！食飯啊！哦。食啦。飲啖湯啦。煲煲滾水浸住啲碗碟啊嚇！我沖涼先。好啊。喂，阿女啊，你洗魚點洗㗎？梗係洗得唔乾淨啦！我一食完就肚痛。喂，做咩事幹？你綁住道門啊？喂，你聾㗎？喂，唔該你解翻條繩。咩事啫？我要廁所用啊！唔該你快啲開翻道門好唔好啊？即係關我咩事啫？我又喺上邊，又唔係我阻你。唔係你講係邊個講嘅咧？細佬啊！哎呀，我好辛苦，我肚痛啊！睇下你個女人咧咁陰毒，綁住到廁所門。咩綁實晒佢啫？喂，你一解翻嗰度啫。唉，係咁樣噶啦。啲人咧就食得多就冇得多。喂，好似我咁冇得食，我就冇得屙。誒，冇講咁多係啦。呢個分明爆陰毒，攞上剃刀嚟鋸開佢啦！哎呀，我剃都剃過啊，聽日唔使同人剃須咯。哎呀死啦！喂，你哋開唔開㗎？要想佢離開嘅，你自己解啦。喂，解啦啲人啊！唔使，你唔解就罷，我過隔離啫。哎呀，喂，家姐唔過得去㗎，人哋嗰度做緊生意啊！伙計，兩個早餐，我多個火腿奄列。好嘅。喂，你叫咁多嘢啊？你翻唔使食豬紅粥咩？你琴晚冇食飯啊嘛，我咪專登陪你出嚟食餐飽㗎咯。你唔怕你家姐揞你咩？家姐份人係咁㗎啦，揞完佢就唔記得㗎啦。琴晚啲事唔好擠心度啊！關我咩事啫？你琴晚都睇到㗎啦。家姐係寡巫婆，脾氣啊古怪啲，你咪就下佢咯。你又梗係幫住佢㗎，冇話聽我講下㗎。你如果我真係有咗啊，咁樣擒法就慘咯。咁你而家未有啊嘛？如果我有咗啊，咁樣擒有都變咗冇啦。唉，咁到有時先算啦。嗱，你都睇到㗎啦，明知我唔中意食魚嘅，就要整魚出嚟特登，又專登霸住間房，又要霸住個廁所。係，佢唔係專登啊！家姐話食魚咧唔會生大頸泡，佢喺廁所啊自己洗毛巾慳翻啲，咪唔係霸住嘅。間房佢煮咁耐㗎啦，咁點叫霸啫？咁佢哋可以搬上去啊，我哋搬落嚟啊嘛。係啫，咁你叫我點同家姐開口得㗎？哦，咁你係咪想我一世啊都冇你安家骨肉先啦？唔係。唔係咁咪得咯。你想做老豆啊？你一於同佢講。家姐啊，依人買咗蛋撻俾你食啊！做咩咁大驚動啊？真㗎，係我叫佢落去買㗎。
你買又好，佢買又好啦，係咪有嘢講啊？家姐，醫人有時都幾好嘅。我冇話佢唔好啊，即係我啫嘛，我有時就夠好啦，點解都有人話唔好咧？係咪有嘢講啊？醫人話喎，同我生翻個仔喎。咁啊，梗係好啦！你估而家做戲啊？話生就生得噶啦咩？問下佢自己專更啦。家姐，萬一真係有咗，咁我哋喺上邊。咁咪有至講啦，而家咁快講定嚟做咩啫？有至講啦。家嫂，你等人？哦，唔係，我覺得有啲熱，想出去唞下涼啫嘛。我見你騰嚟騰去啊，以為你等朋友啊。我喺香港都冇乜朋友嘅。啊，生非凡。係啊。我想你幫我設計一個新髮型。喂，得啊，得。設計新髮型喎。唔該，你坐一坐先嚇。唔該你。咦，水姑娘，認唔認得我啊？哦，你買人？係啊。咦，咁你轉咗行咩？唔係，不過樣樣嘢學下啫嘛。哦。咦，做咩啊？你整頭髮啊？係啊。嚟，埋坐，埋坐。唔該你。嚟，坐喺度。阿女啊，女你過嚟啊！嚟，呢個我朋友嚟嘅，佢話想整一個新髮型喎。你舅父係做緊嘢唔得閒，你幫佢整啦。我啊，哎呀，得㗎啦，你得㗎啦，嚟坐。唔該你。坐。阿青啊，乜你係水姑娘嘅外甥女咩？我姓吳㗎，叫做士仁。吳生，你想點整？你同我設計一個新髮型啊！其實你而家嘅髮型都幾好啊，不如我同你收佢啊！咁好啊，唔該你喎。係啦，乜你叫阿女咩？係啊，人人都咁叫我。真係巧啦！我細個嗰陣時啊，個個叫我做阿呆嘅喎。乜你識咗我舅母好耐啦咩？好耐咯。咁講法，你咪真係好大？嗰唔係啊，我唔係大你好多㗎咋。哦，即係話你識佢嗰陣，你仲着緊開朗褲咯喎。係啊，阿女啊，頭先我見到你兩個傾得真係投契嘅。其實佢人都唔錯㗎。係咩？你咪仲清楚？嗱，佢呢種型嘅人咧，特別多人中意佢嘅嗬。嗱，佢又斯文，又風度好，又有錢。誒，聽講話佢係銀行經理嚟㗎。死，你對佢真係了解㗎啦。仲有乜嘢係我唔知㗎？做咩啫？同佢吱吱雜雜，有乜好浸喎？有嘢都同老母講啦。浸咩啊？佢話嗰個吳生啫嘛。佢話佢咩？佢話佢係銀行經理喎。銀行經理都唔知係唔係？大叔，女。知啊，我知傾啊。我哋打 tennis 喎，都好長㗎啦。唔好啦，媽媽而家睇住我，而且我有少少唔舒服。你唔舒服啊？咁你唞下啦，我自己去打。嚇？喂，女啊，過嚟啊！咁我打完打電話俾你。好啊。女啊，
佢真係華錦銀行嘅經理嚟㗎，咁後生啊做到經理，真係叻仔啊！伯母你過獎啫。個人都好後生做經理嘅啦。謝小姐，乜你唔舒服？有幾聲咳啫，冇事。咳要睇醫生㗎，如果唔係好長手尾嘅。係咯，不過叫阿人陪你睇醫生啦。我有個熟朋友做醫生嘅，我帶你去睇啊。咁你真係去睇下啦，好過成日唚唚聲。唔使咯，都話冇乜事啊。阿女啊，有病睇醫生啦，點解唔睇啫？啊？係啊，聽舅父話啦，快啲去咧！誒，好啦好啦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去啦，快啲去。啊，好悶啊！咦？好少見你揸起本書嘅喎，冇嘢做咪睇下咯。唔使去打波咩？我中意打就打，唔中意打唔打。呢排有冇見到阿女啊？你唔講我都知。知咩啊？嗱，唔好話阿媽唔提醒你啊！我見到阿女啊，同個男仔行街啫。男仔又話唔舒服嘅，唔通阿媽呃你咩？嗰男仔點啊？個男仔梗係唔似得你牛黃頭咁啦，人哋斯斯文文、西裝骨骨咁噶。我打波啊，唔使等我食飯。喂，唔好咁夜啊！咗叫你唔好出去幫手噶啦！晏晝咁多學生嚟幫襯，黐車轉咁，容乜易焗親你啊？冇事嘅，幾十歲係咁嘅。冇事喎，成日話自己係老人病，唔得，我要你睇醫生。睇乜嘢？一唔係逼得你呢寫，唉，真係。我要你睇醫生啊！子陽啊，同你阿爸睇醫生。唔得咯，我叫你聽日同佢去啊！聽日先咯。黎姑啊，拜拜。拜拜，黎姑。聽日早啲啊！哦，喂，啊，知啊，清哥。做咩呢兩日你唔揾阿女啊？嚇？喂，如果你再唔揾佢咧，你因住佢俾人搶咗啊！唔好亂噏，你唔好害到啲後生仔咧殉情自殺啦！嘿，松叔，而家後生嘅點會殉情自殺啦？子陽，如果你搞唔掂，你揾埋青叔去，大殺你！係啊，哦，喂，你好入去睇下女啦，佢病啊，唔精神啊。佢唔舒服啊？係啊，去快！拜拜，拜拜。黎姑，今日生意好啊？唔錯啊，乜得你一個喺度咋？係啊，你唔使睇啦，我哋呢度啲裝修係咁古老噶啦，唔適合你啲年青人嘅口味嘅。都唔係嘅，古老幾有味道啊！我哋閂咗鋪噶啦，黎姑啊，阿女係咪病咗啊？佢喺咪裏邊啊？
而家冇咩事啦，兩聲咳啫嘛。個男朋友接咗佢去街咯。男朋友？個男朋友係銀行經理嚟㗎，都唔知幾勤力嘅。你估學得人哋遊手好閒咩？你估我落翻去啦？喂，同我話俾你阿媽知啦。我阿女結婚咧，一定幫你哋訂餅嘅。哦。啊，個醫生幾靈強喎！你食咗啲藥水都唔見你咳啦，都要請阿吳先生食翻餐飯，多謝下佢至得。使乜咁大陣仗喎？呢啲又唔係神仙水，你嗰個食咗以後都唔使再病。點解你唔領人哋嘅情嘅呢？老實講啊，佢同阿子陽比起上嚟啊，佢就穩陣得多啦。使乜唔穩陣？又唔係起樓。嫁老公就等於起樓一樣咋。若果個地腳實淨啲咧，就有得依靠啊嘛。丈夫係靠山嚟喎。死咗仲要拜山添。啊，點解你冇句好説話講嘅呢嚇？實咗你份人好曳㗎，即係好似叫你去學髮型設計咁，又要我翳又要我跪。而家總算你係畢咗業啦，但又睇唔到你學到啲乜嘢翻嚟喎。我不嬲冇興趣㗎。你有冇興趣都好啦，你而家就畢咗業啦，鋪頭就你一定要喺度幫手。而家雖然係生意差啲啫，但係我哋都不至於話要執笠啊。其實我哋嘅鋪頭唔中唔西唔湯唔水，好難做㗎。而家出邊仲有咁多髮型屋爭生意添。唉，上一次改革咗之後，都係覺得唔夠徹底。啊，好似爭咗啲乜嘢咁呢？咪爭咗個設計新髮型嘅師傅咯。叫舅父入嚟啊！我有啲嘢同佢講。哇，德哥，做咩你溝女洗頭水咁稀㗎？生意唔好啊，慳俾啲啦。唉呀，雖然係啫，我哋主要咧就價錢公道，同埋啲熟客。咁如果你係做得好㗎，人哋就要翻嚟幫襯你㗎嘛。唔係啊，你我溝稀啲咧，功夫好做啲添㗎。舅父，阿媽叫你入去喎。知唔知做咩？我諗係講鋪頭啲嘢啩。喂，嗰間鋪頭啊，唔係淨係佢有份㗎，你唔好聽佢亂舞啊嚇！細佬啊，我計過盤數啦，冇辦法搞得掂喎。咁我哋已經開始縮皮㗎咯噃。縮皮就係節流啫，咁要想辦法開源得㗎。若果攬唔到嗰班後生客咧嚇，根本就冇得做。咁要點啊？我想嚟一次大革新、大突破啦！唉，家姐，早20幾年啊，就點突破啊？咪全面裝修咯！上次夠裝修啦，又買埋魚，又買埋花，咪又係咁。阿女都識得話啦，裝修得唔湯唔水。而家唔係啦，我學足嗰啲新潮髮型屋咁樣，人哋點樣裝修，我哋就點樣佈置。佢掛乜，我哋就掛乜。人客話要梳咩豆角裝啊，咩箭豬頭啊，倒吊蘭裝，我哋照做。樣樣都得。你叫我做箭豬頭啊、豆角裝啊、倒吊蘭，我邊識得㗎？阿女而家畢咗業啦嘛，佢教我哋咪得咯。唉呀，家姐，我早20幾年師傅，而家叫我跟阿女學嘢。追上潮流就要學㗎啦，細佬。唉，我唔識，你叫我點學得㗎？哎呀，乜你而家咁樣㗎？以前家姐話乜你就乜，而家你就樣樣都唔得，叫你學你又唔得。我知，而家有人擺佈你唄。唉，邊有人擺佈我啊？冇，
佢嚟咗咁耐啊，鋪頭就衰咁耐。家姐啊，你又唔好咁偏見啦。佢未嚟之前，啲鋪頭生意已經唔好噶啦。我偏見也好，唔偏見也好，你肯唔肯幫手搞好間鋪頭先？我唔係唔肯，我唔識啊。唔識你又唔肯學，好啦，我就係要咁樣做噶啦。若果你唔贊成嘅，就各行各路啦。早晨，呢個阿叔，喂，而家有件事我正式向你哋宣佈啊嚇，安東尼咧就要分家啦，一半就歸阿德，一半就歸我，以後就各揾各食，各行各路噶啦。阿女就梗係跟我啦，咁你兩個睇下歸邊邊啦。我哋嗱，最緊要開心見誠啊！事頭婆啊，一時間我哋點答覆你啊？俾啲時候我哋考慮下得噶嘛。係咯。得㗎，今晚收工之前話俾我聽啦，去做嘢。唔該，早晨。喂，早晨。做乜好似咁悶咁啊？粒聲都唔出，有咩唔妥？一匹布咁長啊，谷鬼氣。唉，焗咩氣啊？去飲茶啦，散下心。睇住啲嘢嚇。哦。做嘢先啦，呢個我搞掂啦。好啦。升師傅噶啦，你升咗師傅點？誒，你哋考慮成點啫？我哋啊，你哋放心啦，我同阿德啦，唔會代薄你哋嘅。我乜嘢都係學嘅啫嘛。早晨，小姐。得㗎。早晨。做咩你咁早嘅？係啊。咦？乜伯母唔喺度咩？唔知喎。啊，係啦，趙小姐。係啊。今日唔知你得唔得閒咧？好咧。唔得閒啊。唔係啊，而家都冇客喺度。冇客都要做嘢㗎。乜假髮都要梳嘅咩？你好得閒啊？嗬。係啊。咁唔該，你同我梳啲假髮去啊。我？嚇！你睇到打晒裂嘞。誒，唔該你啊，好易梳嘅咋。鏡內長長游絲。